火粉都中一時啊！呢邊得啦，媽媽，好啦，個飯嚟到啦。維港黃燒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食一粥麵超特價五子第食精選30碗福建炒飯嘅，再加多個禮金。咁啊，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大致上所有嘢食咧，30蚊40蚊就有噶啦。今日咧係星期日下晝嘅時間，即係點餐嘅啦，食。跟住整五子特價餐，電炒飯，唔需要加嘢，要唔要菜？要9蚊。跟住頭先飲咗奶茶㗎啦，咁啊嗰條麵就我哋今日飲凍奶凍檸茶小甜小冰啦，冇咁啊特別要嘅。跟住咧就其他啲好冰。哇，都嚟搞嘅。咁呢個咧就繼續點餐啦。咁我下一個咧就係叫粉飯嘅。呢個河粉，呢個跟住就係呢個。今日嚟到嘢食再講。呢邊得啦，媽媽，好啦，個飯嚟到啦。啲係啊，好多小朋友唔食得蛋嘅，咁而家轉咗個冇蛋嘅啦，咁啊嘅係啦，配完。哇！部機而家轉緊片咧，可能窒咗少少。一陣間轉完片再同大家講啦。我份都中一時Baby 都話好啦，我個麵咧食咗半日，飯我都未食，咁但係咧呢個魚蛋超彈。非常讚，非常建議食呢個魚蛋。另外啦，呢個魚蛋腍，呢條魚片頭腍得滯喎，我就唔好中意呢個。咁所以咧，呢個白魚蛋咧就好味嘅。呢個咧就腍身，呢個唔係唔好味，冇彈，我中意彈性嘅。咁呢啲麵咧都係唔好浸咁耐，都有彈性嘅，香嘅，係咪咧？都係似細嗰啲魚蛋粉啲味啦，所以都合格嘅，有7分啦。話啱啱食咗呢個38蚊超特價嘅福建炒飯咧，真係價格咧係比較平，但係咧質素都幾低下。第一樣嘢呢個飯底咧好乾濕，好硬，飯係多嘅，但係咧味道即係呢個冇乜味嘅，即係呢個福建汁咧鹹唔淡，冇乜味。咁啊，成個餐係得個涼到咯，味道好差，味道可能得4分。跟住唔好就 OK 啦，全部都 OK 正常咯。係呢個唔係嘅，所以大家唔好貪平啊！真係有時平嘢咧未必一定好，但係咧如果慳錢角度嚟講就好嘅。即係講一次啊，飯底都但係乾身同埋咧黐粒嘅，跟住咧呢個咧冇乜味嘅。好，食完晒㗎啦，呢個 conclusion 結論先。呢個餐咧味道咧就4分啦，份量咧就8分啦，但係咧價錢加錢9分原來38蚊，咁呢個咧40蚊，一般咯，普通份麵咧分環境咧少少污糟7分啦，跟住味道咧就5分啦，咁啊價錢咧就8分嘅，咁整體嚟講咧6分啦，跟住嗰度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